好，咁今日係2024年嘅9月28號，係啦。咁我而家荃灣沙咀道一間車鋪，係啦。咁就為我呢一個湛藍特斯拉，咁就係裝個波棍，係啦。因為咧，發覺呢架車咧，如果你冇波棍，就咁用個 mon 同埋用個軚盤去操控咧，其實都有啲同我至愛一樣咁難 handle，所以冇辦法。係啊，試過幾次車，係有幾次係轉唔到波。係啦，咁又打唔到燈，係啦，咁尤其是你泊車又更加難。有啲嘢你嗰啲打波啊、轉波啊嗰啲，佢要用 Candy Coder 去發射信號嘅。O.K. 即係佢又唔係似 WiFi 嗰啲咁樣，係咪？唔係 WiFi 係駁線嘅咋。哦，咁係咯，就冇 delay 咯。如果駁線嘅話就，因為之前咧其實我都睇過個實物，咁實物咧其實大家見到其實係兩支原廠嘅 Model 3盒棍，咁但係入邊咧就應該佢哋自家製。咁我見淘寶嘅都有嘅，咁但係因為喺呢度裝，咁起碼跟翻個保養，就係自己入。你睇下師傅應該點樣裝啊？嗱，師傅咧而家就拆咗個棍啦，同埋個板啦，係啦，咁樣咧就要喺呢度咧就直接溝條線入去放。咁下面呢塊板咧都要拆埋嘅。我而家拆下。好嗱，咁而家咧師傅咧就先裝咗個線先。咁裝完個線咧，其實咧就有個軚伸緊出嚟，咁喺呢度咧佢都會係成個軚咧咁就拆咗後面個座，就做翻個移植。咁呢套嘢咧，其實佢個棍咧係原裝 Model 3舊款嗰種棍嚟，大家跌唔大咧就自家整。等師傅拆咗個軚出嚟先啦。嗰個師傅，你碌棍有咩用？拆中間呢粒螺絲。O.K. 係啊。然後成個軚扭出嚟。好嗱，師傅咧而家就成個軚掹出嚟啦。咁然後咧就準備裝嗰個直套件入去啦。你啲 T20俾我啊！師傅而家咧就拆剩呢一個呢一個軚咁樣咧，就準備將呢一個套件咧咁就做一個移植嘅形式就擺落去。其實咧，我覺得佢係本身預定已經係會有棍呢個 function，但佢專登 Tesla 係原裝掹走咗，因為佢要扮堅明嘅。但係咧，即係我覺得下年咧，可能其實會有翻，因為歐盟咧都話咗，冇呢個實體嘅轉波同埋打燈嘅掣咧，其實係一個即係唔會俾咁甩身嘅。咁當然即係你話喺軚盤打燈、喺側擋個方向同埋喺個車頂嗰度轉波，係咪一個好正常嘅做法就見仁見智啦。咁但係起碼對於我嚟講，我就覺得唔係嘅。
set button 咁，其實你可以custom 埋啲掣做啲咩，咁啊遲啲會出嚟。哦，即係其實嗰啲套嘢即係又唔似 set button 咁樣。你可以當其實所有嘢都係一個 button 嚟嘅，係咁只係我而家係我哋個 program set 咗你咁樣做啲咩，佢就去 send 個咩指令出嚟咁樣。哦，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可以自己 program 嘅 in theory 嚟講，咁所以到時睇下我哋可能有啲小程序可以俾你教翻你想呢個嘢做啲咩咁樣 OK 做翻咯，係咪？咁而家咧就裝大概個樣咧就會咁樣嘅，跟住師傅咧就會收翻啲線入去。但係我想問咧，佢而家跟呢一套咧最新係咪依家係落咗個新嘅 firmware？即係而家最 latest 嘅啦。係啊係啊。OK 好。咁師傅咧咪同佢諗住鎖住呢一套嘢咯。跟住佢一上螺絲就將佢二合一啦。基本嘅裝嵌咧就大概都完成咗啦。有師傅咧就上翻手螺絲，都固定翻先。咁然後咧就套翻我成個殼上去啦。而家師傅咧佢就裝翻我個座啦，咁跟住咧就用個軚咧咁樣裝翻落去，咁其實就應該搞掂。咁原本咧就係要一個鐘頭工序，我諗其實都半個鐘都搞掂，甚至更加短嘅時間。我接批過嚟。好啦，而家咧就食埋一個中心螺絲，上翻實個軚。師傅咧而家咧就裝翻個安入去啦，咁然後上翻螺絲咧，咁啊搞。咁啊，裝埋呢度啲嘢就 OK 啦。好放翻緊啲線咁樣。好，係啦，咁合體完之後個樣咧，其實就同舊款嘅 Model 3係差唔多一模一樣。咁師傅咧而家就喺度幫埋翻啲線口。裝完咧，其實大家都會見到得揼翻兩支棍出嚟。我自己就唔夠膽拆架車啊，所以都係放棄淘寶，就揾專業人士教啦。好啦，咁師傅咧就以呢一個迅雷不及掩耳嘅速度咧，其實已經裝翻好啦。成套嘢咧就係咁樣啦。師傅話咧，其實好多人咧會自己投落嚟裝，咁但係咧好容易會拆爛啲嘢。好，咁啊，等佢裝，我哋再試下先。嗱，師傅咧而家就打緊個左燈，咁啊有着啦。嗱，師傅而家打右燈，咁就 OK 啦。而家試下哦，可以啊，轉，可以，我入嚟先。嗱，而家就試下水撥啦。咁嗰個長感咧，係。
我唔記得唔係長夾，我唔記得咗係點樣會噴水嚟㗎。佢係1、2、3咯，我記得係1、2、3係呢度 set 嘅，係啦。係。sorry 啊，唔緊要，慢慢。我都唔記得點樣噴水，我要問一問先。係啊，唔係噴水喺 keyboard 嗰度，喺個態嗰度噴啊嘛，我知道。係啦，咁哦，你係啊，咁啊到呢邊咧，咁就入波啦，入 R 啦，入 N 啦，入 N 啦，係之後入 D 啦。係，咁如果要轉 P 波咧，撳掣。哦 P 波咁滯 ，OK。撳粒掣就 OK。N 波就應該好少可用啊。N 波好少用嘅，但係你如果喺P 波嘅時候就剔上一下半下。但係其實佢 N 波我記得係好似你上車嗰陣係咪要用？我有冇記錯咧？上車佢因為佢呢架車佢零嘅時候佢會 hold 埋俾你嘅，應該係啦。係啊，你如果你唔開個 clip 我就知係。係啦。咁基本上呢邊就係轉波咯。哦 ，OK， 係啦。咁你呢度就有得打燈水撥。係啦。係。咁有得閃燈呢個 bit 啦咁樣因為佢做埋俾你咁樣，即係呢個就閃燈咯。OK， 可以閃燈 ，OK。係啊，佢就閃嘅。咁你話如果唔想閃啊，想長着得唔得咧？咁啊，遲啲可能 OTA 就可以啦。哦，OK，明白晒。咁啊，基本上就係咁樣啦。OK， 好，咁今日咧就再嚟到呢一個沙咀道嘅車房，咁其實咧就係去改呢一個嘅 HUD。咁個 model 咧係 T13 Pro，咁因為咧其實我本身咧就已經改咗個波棍啦，咁所以咧其實而家咧我哋可以做嘅咧就係將呢一個儀錶板咧係啦，咁其實咧就裝落去個軚盤嘅左上邊，係啦，即係而家大家見到嘅呢一個窿位嗰度，係啦，咁就直接坐上去，係啦，因為都冇其他方法，係啦，因為 Highland 啱用嘅咧，咁其實應該係得2-3款錶板，仲要唔阻風口咧，咁暫時就係咁樣啦，係啦，咁個錶板咧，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其實就只係一個長型，我今次揀呢隻8.8寸嘅，係啦，咁但係咧就應該冇後視鏡，係啦，咁後面咧其實有個 USB 位啦，大家都睇到，咁呢 USB 位咧其實就可以攞嚟去 upgrade，係啦，咁一陣間咧就等師傅睇下佢點樣轉窿去裝上去。好，咁老闆咧而家就係拆咗個蓋，係啦，咁然後咧就再mark 定個位，咁咧準備轉窿啦。好，咁師傅咧而家 mark 咗個位啦，咁咧準備睇下點樣可以固定上去。咁咧應該係先用個雙面膠紙 mark 好個位，咁然後準備喺上面開窿嘅，係啦，咁個視圖咧就會係咁樣啦。咁師傅咧而家度好個中間點啦，係啦，咁跟住咧就會轉窿啦。呢條先係掛彩燈嚟，師傅就嚟轉窿啦。我哋睇到個頭啦，3條線咪即係畫彩咯。嗱，咁點解要咁樣裝嘅原因咧？就係呢一隻 HUD 咧本身係唔會撞嘅。咁有咗嗰陣咧，同埋得隻8.9寸嘅，咁但係咧因為我個人比較高，咁變相咧佢哋嘅鞋咧分工做得係大過分，咁所以而家咧開頭都睇下撞落個左啦。咁師傅都用咗個心機去教翻我哋去處理翻個工程嘅問題。好，咁上好咗之後咧，其實就咁樣啦。係啦，咁下面啲線咧就喺呢度抽，其實咧就要對位都好麻煩。咁而家師傅咧就準備上線啦。咁另外咧就要喺呢個前排嘅後方咧將呢條巴拉出嚟，然後咧就再穿翻啲線。咁樣咧，其實如果整好之後咧，其實嗰個效果咧就大概會係咁樣。咁呢件中間係有條罅喺度，希望唔好擋太多冷氣啦。嗱，都着咗就係咁樣啦。嗱，咁師傅而家喺度做緊咩咧？其實咧就係因為架車咧啱啱更新咗個邊緣啦，咁就引致個車個數據鏈咧，咁其實係冇辦法正常去升到落嗰個儀錶板嗰度。咁所以咧，其實咧而家佢就用緊一個特殊嘅嘢啦，係啦。咁
咁其實咧就係將啲 data 咧就 read 出嚟，咁然後咧就送翻去呢個儀表板嘅廠上面咧，咁就去改翻個標嘅。咁師傅而家做咩咧？其實佢應該用一個特殊嘅 app 咧，就擴寬咗架車。咁然後咧就同一時間咧就睇下究竟喺 update 咗標咩之後咧，其實有啲咩 function 用到，有啲咩係用唔到，咁然後就做翻嘅安全。咁正常咧，大家都好少可會睇到呢一啲場面，咁大家都可以當一個參考。搞呢啲咁樣嘅，即係類似我哋嘅technology嘅嘢，其實都真係唔同，所以大家都要 respect 下啲做 IT 嘅朋友。好啦，咁成架車改裝好之後咧，其實個情況咧就會係咁樣啦。係啦，咁大家咧會見到個儀表板會向咗喺上面啦，就係專登固定下喺呢個新嘅軚座上面。係啦，咁亦都有翻原本 Model 3嘅波棍啦，係啦，咁同埋呢一個嘅即係打燈嘅棍，係啦，咁其實佢呢個配置咧就好似即係吉利嗰架 Polestar 5嘅，係啦，咁如果大家有睇翻有睇過個車咧，其實你會見到個歐陸而家係整得好似。咁至於咧另一個問題咧，就係大家會成日問啊，咁如果裝咗呢啲 HUD 會唔會擋風咧？係啦，咁其實仲要睇個 HUD 嘅 design 啦，係啦，咁因為我呢一個咧其實係直接坐咗落去個軚盤座嗰度，係啦，咁亦都要兼用個波棍啦，所以用個開窿嘅形式。咁如果假設咧，我係用大風23度，咁同埋咧呢一個冷氣位咧係校得 OK 嘅話咧，係啦，咁我哋大家實際用緊紙巾試下，係啦，咁大家見到個紙巾係喐緊嘅。係啦，所以咧其實就唔會太擋風嘅，係啦，咁但係亦都冇一個好完美嘅解決方法，係啦，咁所以咧大家要用個軚盤嘅高度同埋個冷氣出風口去走啦。好啦，咁今次呢段改裝片咧，咁暫時就去到呢度先，係啦，咁其實我應該都仲有一段，就係講緊要加個頂巴去強化過彎嘅操縱性啦。係啦，咁同埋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到我呢個 S3XY button 咧，咁可能有機會都會講下嘅。好，咁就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我 channel 啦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更加多人。係啦，咁希望總有一日呢架車真正嘅主人會翻嚟揸佢啦。係啦，其實我整咁多嘢都係希望，即係我自愛總有一日能夠翻嚟去揸呢架車。好，咁就多謝大家收睇先，拜拜。